门，关注时事。大家好，您现在正在收看到的是澳门有线电视互动新闻台为您特别奉上的时事政论节目《议员讲坛》，我是宋雪婷。大厦外墙失修，石屎剥落，终于酿成血案。一名中年女子在下环河边新街被一块从七楼剥落的石屎击中小腿，造成重伤。而在两年前，筷子鸡一宗同类个案，到至今仍没有所偿结果。但令人哗然的是，伤者在未拿到赔偿款前，就已经需要支付一笔高昂的诉讼费用。旧区重整被谈论多年，但法案订定一直举步维艰。据统计，1980年至2013年间，本澳共建楼宇10231栋，而在1980年至1999年，每年有200至400栋楼宇建成。这也表明，在接下来的10年内，30年或以上的楼宇数目会快速增长。据北区设资委员会称，右汉已有房屋超过50年楼龄。而在事发地点的下环，也有不少房屋已有30年楼龄，石屎悬于墙上、半空中，随时都有剥落的危险。虽然对于石屎剥落给居民带来的安全隐患，政府于2008年开始先后推出楼宇维修无息贷款计划以及楼宇维修自助计划，但仍有市民就表示，政府部门申请手续复杂，实行不便。近年来，不少居住在旧区的市民因外墙剥落已怨声载道。而此次的飞来横祸，更是让事发现场附近人心惶惶。有30年你都要维修啦，30年楼你都系好惊噶啦。都会有一个呢个都要需要做，因为都唔止一单发生咗咯。因为下环街区咧比较旧嘅，好多都旧楼，即系老人家又多咯呢度地方。政府应该都要注视下呢个问题。我市民咁多人行。好危险啊嘛，抱 B B 惨啊嘛，咁啊梗系惊噶，生命嚟噶，人啊，唔好系一只蚁啦。不过你啊，法例定咗出嚟，到底有冇人去跟呢？大家好，您现在正在收看到的是澳门有线电视互动新闻台为您特别奉上的时事政论节目《议员讲坛》，我是宋雪婷。今天《议员讲坛》邀请到的嘉宾是澳门立法会议员郑安婷，欢迎大家好 ，Hello。以及中华新青年协会副理事长郑家豪，欢迎郑先生。哎，你好，大家好。今天我们就一起来探讨一下有关大厦外墙剥落事件。那么，大厦外墙失修，石屎剥落，终于酿成血案。一名中年女子在下环河边新街被一块从七楼剥落的石屎击中小腿，造成重伤。其实，从5月连场暴雨开始，本澳就先后发生了多宗大厦外墙石屎剥落事件。其实，议员讲坛在上几集我们也还是特别关注了这个问题，但是之前大家一直担心的这一幕啊，还是不幸的发生了。其实，对于这个事件，您是怎么看的呢，郑议员？喺成个情况入边咧，咁连场大雨之后咧，因为好多30年嘅舊樓咧，咁其實都要發生咗，其實存在咗好多隱患嘅安全隱患嘅。咁好多老人家或者途人啊、小朋友翻學啊，咁其實都喺舊區行走嘅時候，都其實都面臨住好大嘅威脅。咁喺5月23號嘅時候咧，我都出嗰份書面質詢，其實都係講呢個大廈外牆啊。30年樓齡驗樓嘅問題，咁其實政府都覆翻我哋嘅時候咧，就係一個數字咧，就係會有一個好龐大嘅數字，同埋申請都有做緊，同埋行緊。但係點解現時仲有咁多樓宇會發生咁嘅事咧？咁其實我哋超過30年嘅樓齡嘅樓咧，其實全澳門有4200多棟嘅。咁喺存在著危險咧，其實都有100多棟。咁喺呢個情況下，咁政府其實真係要關注一下我哋現時舊樓存在著威脅市民生命嘅呢個問題。咁喺呢個情況下，我哋現時發生咗，雖然話冇出到人命事故，但係都已經係危害咗佢哋嘅受咗傷，咁涉及咗好多嘴吐啊、保險啊咁嘅問題。咁受咗傷嘅時候，我哋唔想睇到嘅就係好似香港咁樣，香港有一個前幾年香港土瓜灣發生一個冧樓事件咁，其實我哋係真係喺澳門係唔想睇到嘅。咁其實而家已經係再次響起一個更加大嘅警號。要話俾我哋全澳市民聽，要其實同埋政府聽，要重視呢、這個真係樓齡長嘅樓，要點樣去驗樓，同埋去保護，同埋去維修，同埋去防止再次有呢咁嘅事情嘅發生。係啊，
好的，其实不少论者也是指出呢，一旦发生了人命事故，小业主肯定会付出比验楼高出百倍的这样的一个代价。其实此次遭遇这个飞来横祸的富人，清幸也是生命无忧。但是如果事主要追讨相应的医疗费或者是相关的赔偿费，是要向这个业主去追讨，还是向这个大厦去追讨？其实正常的这个追讨过程是怎样的呢，郑先生？咁其实啱啱讲到啦，咁其实就即系最近发生一单咁嘅意外，其实即系虽然叫做意外啦，但其實相信即好似啱啱鄭議員講到，其實依個都唔係一個即係叫做偶然嘅意外，都係一個即係叫做係即係一個長期係啦，係一個因為好多四千幾棟一個舊樓，同埋一個即係百幾棟係有危險嘅一個舊樓，可能經過一個即係可能係天落大雨啊，或者一啲颱風嘅季節之後咧，好容易造成一啲即係即時嘅一啲風險咁，亦都即係相繼啦，唔係話最近咧發生一單，其實之前幾個月甚至係去年或者係之前，其實每年都會看到一些咁嘅新聞，其實就反映出一個問題，就係話，即係其實呢啲隱患咧，其實係隨時係一個公共炸彈，即係可能隨時係會，即係好似啲市民講到，哦，第時真係好似頭上一把刀要戴頭盔出街嘅咁樣，即係一個即係令到市民覺得有一個公共安全係受到一定嘅影響嘅時候咧，咁其實呢個問題點樣去即係令到呢個社會啦，同埋我哋市民同埋政府去重視呢個問題，同埋。即係透過一啲點樣嘅機制或者一個正常嘅法律程序咧，可以去得到一個追討啦。咁講翻一個正常嘅追討程序，咁其實按而家嘅法律其實都即係都有規定到，就係話一啲驗樓嘅程序係即係正常係按業主係需要每五年進行一次嘅一個維修啦，或者一個檢查同埋保養咁樣嘅。但係實際過程中我哋就可能即係聽到市民講，其實即係冇一個即係正式可能。很實在的監督的一個實體和一個處罰的機制，所以很多業主就將一些情況就視為可有可無，即是可做可不做，即是大家可能都因為可能大家知道業主其實很多業主，大家可能未必共識到或者協調到一個即一起去做這件事，所以往往變成這件事就少了。按現在的正常追討程序來說，可能即受害人就很不幸即係叫做受咗傷之後咧，咁都可能從一個民事追討程序去進行一個索償，但往往就係話呢個索償嘅程序呢個時間係比較長，咁呢個時候佢可能已經本身已經墊付咗一筆費用，咁其實呢個過程中即係本身已經好不幸，並且自己亦都攞咗錢出嚟去俾咗一個咁樣，但係最後責任點樣去定咧，就往往要等一段比較長嘅時間去先可以確定到。咁其實呢個過程中，即係大家最唔想睇到就係話市民受害咗之後。仲係一個好被動的一個局面，並且係未必有一個好清晰的指引，話究竟我未來可以向邊度去追討到咧？咁樣即係個信心，究竟我點樣可以保護到大家的公共安全咧？咁呢個需要我哋去重視嘅。好的，其实两年前啊，在筷子矶就有一宗同类的个案，至今仍未有上有结果。但是这个伤者在未拿到这个赔偿款前呢，就已经需要支付一笔很高昂的诉讼费用。并且这个法律诉讼的轮候时间漫长，普遍要等上好几年才有结果。其实是否遇到了这样的事情，市民只能是自认倒霉。其实在这方面，各方包括这个政府需要做些什么呢？郑源，咁其实在这方面呢，当一个市民呢受到这个樓宇失修同埋樓宇傷害嘅時候咧，會有不管係有石屎啊，或者鋼筋啊，或者可能其他啦，關於樓宇嘅窗啊咁，或者整親嘅時候，咁其實現時好多市民都係通過民事訴訟啦，去追討啦。咁喺呢個方面咧，政府其實可以都做多啲嘢嘅。咁其實而家現時都有啲勞工有啲公司執笠，都政府都會墊資一部分錢令到呢啲員工可以受到保障。咁其實呢啲我哋政府都可以其實成立一個基金，墊資一部分嘅錢。去保障他們的醫療費用，有經濟困難的醫療費用，因為你一下子要維修曬或者強制曬所有四千多棟的大廈，同埋整好曬佢，唔會有危害咧。咁我諗需要的時間是一段漫長的時間。咁而家現時可能會每日會有每日都可能會有樓宇都會落雨啊，會令到呢些樓下年齡長的同埋嗰啲大廈咧會有。潛在的危險和不定時的炸彈的時候，政府可以其實做多些事，可以是否成立一個先墊資的基金去保障這些可能經濟有困難
或者係佢哋會受到一個重大嘅傷害，佢又係家庭支柱，咁可唔可以墊支一部分可以保障翻呢啲市民先？咁令到訴訟完之後係嗰個權責歸屬係邊個嘅時候，可以再追討翻，可以就解決咗可能有醫療費困難嘅經濟有困難嘅受傷嘅市民得到一個安心啲嘅保障先咯，係啊。嗯嗯嗯，好的。这个出事的大厦其实并没有成立这个业主会，亦没有为大厦的外墙购买大厦公众责任保险。其实这个保险是否对这个小业主以及途人和大厦来说是有一定的保障的，郑先生？另外就是说，这个业主会在这里起到一个什么样的一个作用？咁其实好似啱啱即系补充一点，就好似郑议员讲到，即系其实即系政府都一个好重要的一个职责，就系话对于一啲即系公共安全或者一啲危急嘅事件出现咗之后，会唔会一啲？即係一個賠償機制或者一啲叫應急機制，其實見到其他地區，即係台灣都會有一啲就可能係地震啊，或者一啲天災人禍，即係出現咗一啲醫療費用一啲墊支咁，佢會有一個賠償機制，即係起到一個應急作用，即係應付即係對一啲經濟有困難同埋醫療費有困難嘅一啲受害人咧有個幫助咁樣。咁啱啱講到一個業主會嘅作用，其實對於而家好多一啲舊樓，往往發生事情都係一啲舊樓，但往往佢哋就係冇一個。即係業主會依個性質去進行一個即係管理啦，同埋一個協調。咁但係其實而家見到就係話，即係無論係一個樓宇管理、樓宇維修一個資助計劃啦，即係政府方面，或者一個方案嘅援助計劃都好啦，佢都必須係一個以一個管理機關，即係可能業主會咁嘅身份先可以作出一個申請。咁其實即係而家喺依個問題上就係話點樣令到一啲即係我哋市民去了解到啦，即係其實依個業主會對於佢哋個作用就係、是。即係可以透過佢去申請一啲資助，或者係即係喺一個危急嘅時候，去起到一個協調嘅作用，以至喺一個即係事情發生咗之後啦，咁或者未發生之前咁，即係其實話，即係其實如果冇成立呢個業主會咧，可能我之後即係被即係出現咗一啲意外之後咧，被索償嗰個費用咧，嗰個成本係遠遠大過我去成立一個業主會嘅一個。成本的時候可能就會更加可以令到他哋即係成立呢個業主會嗰、那個同埋重視業主會的程度係提高咁樣嘅。咁呢方面其實即係我相信政府都可以適當咁樣做一啲宣導嘅工作啦。咁其實對於呢啲資訊其實應該有一啲即係補充啦，或者係要重申啦。因為而家見到都即係隨住我哋澳門舊區都比較即係個年代都開始長嘅，咁其實嗰個情況會即係應該會越嚟越突顯嘅咁樣。刚才也是提到了这个公众责任保险的问题，郑先生麻烦再说一下这个。我觉得这个其实都刚刚都讲到，其实其他地区都会有的，好像香港我看到一些新闻都说，其实即对于一些意外发生了之后，其实那个保险就真的起到一个作用的，就是真的可以去帮他去付这个，当然视乎那个实际情况会不会有一些再需要追讨或者追加一些费用，但其实大部分的费用都可以透过一个保险去一個支付，但如果係冇嘅時候咧，咁可能就真係小業主，即係所有業主都會被嗰個被害人啦，咁就會進行一個法律程序，咁都會去向佢索償咁樣嘅。好的，那麼相關議題我們也是稍後討論。廣告回來，我們繼續議員講。大家好，您现在正在收看到的是澳门有线电视互动新闻台为您特别奉上的时事政论节目《议员讲坛》，我是宋雪婷。我们继续来探讨，其实有相关人士就表示啊，下环旧市的这个低层楼宇众多，很大比例都是租客在居住。其实据相关法律呢，如果这个业主已经搬走或者是不愿出席，业主会便无法成立。而澳门今年的大厦管理问题的这个弊端也是十分明显的，其实这个业主会就显得尤为重要了。其实在这方面您是怎么看的呢，郑源？咁喺成立業主會咧，咁其實而家大廈嘅業主會其實係要勢在必行，都要其實每一棟大廈都要有一個業主會，因為咧業主會其實特別係私人樓啦，私人樓咁業主會成立咗之後，咁成棟大廈嘅好多公眾地方、私人地方都其實都係屬於業主佢哋要分攤要同埋要保障嘅。咁好似其實業主會成立咗之後咧，包括嗰個管理處啊
即係套管理費啊，咁其實申請樓宇資助啊、維修基金啊，咁其實都要透過業主會先會合法去申請嘅。咁其實業主會嘅成立咧，咁好多業主都有啲可能租將單位租咗俾人，咁佢哋覺得哦可能。唔關我事啊！我個個月嘅時候租收緊啊，咁冇問題。咁其實可能市民嘅意識其實係要我諗要重新定位，就係點樣咧？或者好似你買架車翻嚟，你一定要買咗保險，買咗保險，買咗第三者保險、第三者責任保險，你先可以揸出街，唔係你就會俾警察檢控。咁其實喺呢方面，你買咗樓翻嚟，其實係為咗呢個樓宇嘅長期嘅保障。咁其實是否政府要將規定是否每一個樓宇都要做買一份第三者的保險去保障這個去維修和維護，同埋當呢個保險係當呢個樓宇係傷親人嘅時候，有呢個第三者保險去賠付，咁令到市民得到個保障咯。咁其實你好似啱先我都好簡單，買架車翻嚟，你都要同佢洗車啊、抹油啊、換油啊。咁其實呢都係車主要做嘅。咁而家物樓都亦都係一樣。咁希望喺呢個意識上，希望有做咗呢個保障，令到可以保障到第三方先咯。咁業主會其實成立到而家，特別係可能低層嘅樓宇成立業主會，我諗更加困難，因為户數唔多，同埋樓宇就偏舊，樓齡偏長，咁好多業主就其實可能已經係政府都推出講話，喂，你如果業主可以成立咗業主會，大家一齊應承都可以，係咪重建啊？重新拆咗佢起過啊！咁現時好多特別樓齡長嘅人，喂，佢哋嘅電唔夠，水唔夠，去水唔好，咁其實都係一連串嘅問題嘅。咁其實業主會成立係必須嘅，其實係。好的，其实据资料显示啊，本澳也是超过30年的楼龄的大厦约4000栋，那么当中竟有180栋是存在着这个安全隐患，并且逐年递增。社会上普遍有声音就表示要结合都市更新的概念来加强巡查旧区，特别是对25年以上的高龄旧楼实施5年定期验楼政策。其实对于这个强制验楼，您是怎么看的呢，郑先生？咁其實好似啱啱鄭議員講到一個業主會要成立係一個大勢所趨，咁我相信呢、這個即係隨住舊樓越嚟越個年紀大，咁呢個強制驗樓都係大勢所趨嘅。因為其實就即係無論話最近啦，或者近年，其實即係或者將會嘅，我哋都預示到，即係其實呢啲樓宇啦，咁其實會隨住個年代久遠，咁都會越嚟越殘舊噶啦。咁即係其實嗰個驗樓啦，同埋嗰個維修嘅保養工作咧，係更加刻不容緩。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即係當然要先驗咗樓，即係睇到一個即係情況去到有幾差啦，咁樣先可以做進一步嘅工作啦。咁其實呢個強制驗樓，咁相信係一個即係都比較複雜嘅問題，即係包括可能係法律層面嘅一個點樣去修改啦，或者係實際操作中點樣去執行。甚至執法，或者係如果係違反咗之後，點樣去做一啲罰則啊，或者一啲即係叫做跟進嘅一啲工作咁樣啦。咁其實啱啱講到就話一個都市更新，或者之前講到一個舊區重整嘅一個問題，咁其實都係即係無論概念係邊個啦，咁其實都係嗰個即係核心嘅來源都係點樣將一啲即係舊區入邊呢啲樓宇或者一啲設施啦，去做一個即係起碼唔好講話即係更新咗之後佢有啲咩。更加大的作用，即係起碼至少不要對我哋公眾嘅安全、公眾利益，即係造成即係有一個威脅。咁呢個係即係需要多方面去一個，即係無論政府方面一個即係協調嘅，或者一個監督實體嘅作用，甚至一個宣傳工作，即係俾市民知道呢個責任去同埋嗰個個風險喺邊度。咁市民都需要或者業主都係需要了解，即係其實即係出咗事之後咧，自己都要承擔呢個相關責任。甚至是一個即係主動去成立一個業主會等等，都是一個即係要主動啲嘅，可以去令到佢哋有一個意識上的一個提高咁樣。好的，其实根据这个都市建筑总章程，业主也是有责任为大厦进行验楼以及承担的相应的这个维修工作，但政府只有相应的规定，没有明确的这个法则，使许多的业主都觉得是可有可无，并且没有认真的去执行。其实在这方面政府应该多做些什么呢？另外就是说您怎么看这个强制验楼呢？强制验楼，其实我们很多如果一普通市民一聽到強制兩個字咧，覺得都會好抗拒嘅。咁其實咧，係咪應該係咪換翻兩個字？可能係其實驗樓係為咗保障第三方或者保障身邊啲人普通市民咧。咁其實驗樓係必須嘅，
因為現時我哋咁多舊樓，咁好多好多包括有啲樓可能當以前係用鹹水樓嘅叫做，咁可能用啲海水嚟溝啲水泥一齊去興建嘅，咁其實到而家都時間都非常係久遠㗎啦。咁強制驗樓政府都要做啲或者可能做啲樣板工程出嚟，即係可能有啲樓點樣驗咗之後有咩好處，做咗之後原來更新咗之後驗咗之後原來有問題嘅，及時發現，咁可以得到一個良性嘅互動咯，即係俾到市民睇到哦，呢層樓本來都係未驗之前係有潛在嘅危險，係不定時炸彈嚟嘅。咁可能佢驗咗樓之後，經過業主成立業主會，再經過業主嘅佢哋嘅共同努力，可能將佢重新翻新或者重新維護翻佢，咁可以保障到市民嘅健康，唔怕威脅到市民。其實呢個驗樓是必須的，咁驗樓驗咗樓之後，下一步跟進係市民係點樣去揾合資格的工程師去重新維修啊，重新去保養啊，咁其實亦都係要有一連串嘅政策，可能帶動出嚟，將市民提高呢個危機嘅意識咯，係啊。好的，其实有这个媒体也是报道指出呢，早在10年前，当局就宣布了在下环进行旧区重整，2009年启动下环街区居民现状调查，结果也是显示超过70%的受访者是愿意维修这个楼宇的公共部分的，但是这个几年过去了，目前还是没有任何改善，对此您是怎么看的呢，郑先生？咁好似啱啱鄭議員都講到，咁其實就話，即係目前個情況都比較即係叫做講刻不容緩，咁點樣去即係將一啲舊樓啦，同埋一啲即係嗰個市民嘅意識都可以調動翻出嚟，即係主動啲去做一啲相關嘅工作。咁就其實啱啱好似講到一個即係相關街區，咁我相信即係入邊可能會涉及一啲業權嘅問題，可能會涉及一啲法律嘅問題，即係可能有啲係業主，可能甚至係即係可能唔喺澳門嘅，或者係甚至係即係未必可以咁清晰，可以將個業權嗰啲關係可以搞清楚。咁其實就係話將一啲可能而家法律就規定，可能一啲改造啦，或者一啲重建嘅計劃，都可能需要一啲即係百分百業主嘅一個同意先可以進行。咁呢方面會唔會有一啲調整或者優化咧？咁可能即係可能中長期可以即係再開放探討，我相信即係可能因為舊區重整實在涉及太多啲即係相關嘅業權問題，咁我相信即係其實如果即係社會需要往前下一步，咁即係其實需要有啲取捨，即係可能法律都需要作出一啲調整咁樣嘅。咁呢方面即係但係我相信即係好似啱啱講到，即係個進度點解咁耐咧？咁其實即係話即係如果業主冇一個主動權嘅時候，即係究竟或者我被害人咁可能都被人。即係未必追討責任嘅時候，政府會唔會喺依方面會多一啲，即係一啲協調嘅工作，或者一啲即係引導嘅工作，可以再多翻少少咧？即係或者一啲即係通過第三方嘅身份去即係提高翻嗰個進度，即係可能監督上或者係一個法律追討上，甚至一個罰則嘅制定上，都會有一啲相關嘅工作可以做咯。好的，其实我们从这个长期来看啊，都市更新取代这个旧区重整。而早前这个运输公务司司长罗立文也是透露，未来这个都市更新的概念是不限楼龄30年以上的旧楼，只要小业主同意即可重建。不过现实的这个法律规定需要100%的这个业主同意才能重建。其实这样看，这个旧区若要更新，还是有一定的难度的。对此您是怎么看的呢，郑源？咁喺其實之前都已經有個例子啦，好似善豐咁樣，咁有一户業主佢哋唔去同意簽名，就可將呢個所有個重建嘅進度拖慢啦。因為即使有好心人出嚟捐一筆錢出嚟話要求重建，但係又得唔到100%嘅同意。咁其實喺呢方面咧，我哋政府有呢件事啦，咁我哋都可以係政府可以係及時反應，係咪啱先都講過嘅就話係唔一定需要100%或者80%都得啦。咁可以令到加速呢個舊區佢哋重新去
都市更新又好，舊區重整又好。咁其實另外一方面就係我哋嘅舊區咁多，咁舊區咁多嘅時候，如果亦可以通過我哋而家 A、B、C、D 區呢啲新區嘅填海造地咧，咁有呢啲土地資源可以起咗公屋之後咧，係未將做中轉房？將一部分樓要嚟做中轉房，可以將舊區嘅人暫時佢要舊基重整啊，或者重建啊，或者更新都好啦。咁佢哋可以有個中轉嘅地方搬入去，等佢舊區可以起咗之後，有一個再搬翻去，咁令到可以有一個空位可以走咯，令到好多市民唔需要流離失所，亦可以更新佢而家現時舊區嗰個狀況咯。因為舊區狀況而家都仲有好多歷史遺留嘅原因，就係好多有以前做咗個佢哋嘅僭建啊，或者樓宇個花籠啊，咁好多其實以都做咗有好多咁嘅嘢。咁係咪政府其實都要適時按照睇到重視一下歷史嘅原因？而令到可以又可以更維護到市民的安全，又可以保障到呢個樓宇的佢個保養同埋年期咯，係啊。好的，希望当局和社会正视此次事件，修改相关法律，落实强制验楼，真正的保障市民的生命安全。今天多谢郑议员以及郑先生参与我们的议题讨论，多谢，也感谢您收看这期的议员讲坛，我们下期再会。